天元以嚟嘅風吹過長安嘅城牆，亦都吹過茂陵側邊嗰座好似祁連山一樣嘅孤墳。2000幾年啊，呢陣風入邊似乎仲夾雜住大漠嘅飛沙，同埋隱隱約約嘅戰馬嘶鳴聲。試諗下，公元前17年嘅嗰個深秋，長安城冇咗往日嘅喧囂，更加冇張燈結彩嘅喜悅，滿城cổ掃，威聲震天。由長安到茂陵，披甲執銳嘅元甲軍連綿幾十里，就好似一條沉默嘅黑龍，護送住佢哋年輕嘅神命。隊伍入邊企住一個曾經跟住佢深入漠北嘅老兵，老兵嘅背脊已經有啲寒背啦，滿臉都係長年被風沙都割落嚟嘅坑紋。佢呆呆地望住嗰副沉重嘅棺木，下意識咁摸咗摸自己胸膛同佢左心袖，嗰度係當年喺瀚海邊提出幫少主公擋住匈奴人嘅冷戰而留低嘅印記。但係此刻老兵全身發抖，一雙渾濁嘅老眼入邊為咗好似決堤咁衝出嚟。佢喊嘅唔係大漢王朝失去咗一位戰無不勝嘅大司馬驃騎將軍，佢喊嘅係嗰個喺祁連山風雪交加之中會將最後一口救命嘅乾糧塞到佢手裏，自己卻舔住乾裂嘅嘴唇，笑住話我唔餓嘅少主公。嗰一年佢先至得23歲咋，23歲擺喺今日係一個咩光景？喺我哋呢啲做阿爺阿嫲、做阿爸阿媽嘅人眼中，23歲嗰個仲係一個未完全褪去志氣嘅大細路，係個喺外邊受咗委屈、遇到挫折，仲可以翻屋企賴喺梳化上食一啖阿爸阿媽煮嘅熱湯麵，間唔中仲會嫌父母長氣嘅年紀。就算佢喺外邊被生活打磨得遍體鱗傷，只要翻到屋企，哪怕只係喺自己嗰張唔算闊落嘅細床度瞓一覺，聽朝醒嚟，依然會有重新出發嘅力氣。因為有屋企托底，所以人生先有退路。但係復去病貓，係啊，佢出身跑羊後虎，何來更加係咁衣肉食。喺外人睇嚟，佢享盡咗呢個世間最頂級嘅榮華富貴。但係我哋仔細諗下，佢係咪真正擁有過一個屬於自己嘅溫暖嘅，哪怕只係尋常人家嘅屋企呢？佢係一個年親生老豆都唔敢相認嘅私生子。由懂事開始，佢就係啱啱喺暗處流下嘅眼淚，係人哋茶餘飯後遮遮掩掩嘅話題。就算後來因為姨媽衛子夫嘅關係入咗宮，被漢武帝當成親生仔一樣帶喺身邊，但嗰度係未央宮啊，係全天下最冰冷、充滿算計同權謀嘅地方。皇帝嘅恩寵，嗰啲係雷霆雨露皆是君恩，邊度有尋常百姓家嗰種可以毫無防備、肆意撒嬌嘅煙火氣呢？所以當年漢武帝滿心歡喜咁幫佢起咗一座無比奢華嘅府邸，想等佢成家立室嘅時候，呢個面容清冷、眉眼如星嘅後生仔，一望咗一眼就淡淡咁答咗一句匈奴未滅，無以交為。呢句話喺後來嘅史書入邊被傳唱咗2000年。讀書人話呢個係少年英雄嘅豪情壯志，做官嘅人話呢個係為國盡忠嘅赤子之心。但係我哋呢啲大半世人喺世間打滾，睇透咗聚散之合嘅人，佢係翻轉頭去聽呢句話，聽得出嘅又何嘗唔係一重令人心碎嘅孤寂同蒼涼？也許佢根本就唔知咩先係一個真正嘅屋企。佢就好似一棵無根嘅野草，雖然被移咗落傷金嵌玉嘅盆景入邊，卻始終揾唔到可以安放靈魂嘅泥土。於是佢將所有嘅熱血、所有嘅精力、所有對呢個人世間嘅渴望，都拋晒嗰片而饑死伏嘅茫茫大漠之上。因為只有喺馬背上，只有喺呼嘯嘅冷風中，只有喺伯伯兄弟生死相託嘅滾燙晚晨裏，佢先至可以真真切切咁感覺到自己活着，先可以揾到自己存在嘅意義。佢幫嗰個風雨飄搖嘅大漢王朝打下咗萬世嘅基業，佢替無數個喺邊疆苦苦掙扎、身經膽戰嘅老百姓拼出咗一個可以喺冬夜裏安心烤火、人酸滿堂嘅太平歲月。佢將屋企俾咗大漢，俾咗天下蒼生，但佢自己呢？佢好似一粒劃破長夜嘅流星，將最耀眼、最璀璨嘅光芒留咗俾人間，然後趕喺所有人反應過來之前，猝不及防咁墜落。老兵喺消失嘅秋風中跪咗低，望住嗰座被修築成祁連山形狀嘅孤墳，心裏邊比邊個都明白，嗰個中橫大漠、快意恩仇嘅少主公，終究都係趕唔切為自己喺一間唔算大膽溫暖嘅屋，趕唔切咗一個知冷知熱嘅老婆，亦都趕唔切聽一聲奶聲奶氣嘅阿爸。23歲嘅風
就這樣永遠咁停在長安嘅秋天裏，佢吹散咗匈奴單于嘅黃旗，吹綠咗河西走廊嘅春草，佢點都吹唔散呢1800年來躲喺無數人心頭嘅嗰一抹意難平。要讀懂嗰座23歲孤重嘅重梁，我哋就要將時間嘅畫卷往回推足足60年。60年擺喺今日，係我哋尋常人嘅一世，係耳順之年，係該含飴弄孫嘅年紀。但對於啱啱建國嘅大漢朝嚟講，呢60年係一段只可以跪喺泥水入邊，將滿嘴嘅血腥同委屈，流埋眼淚吞落肚嘅暗影歲月。歷史書上總係中意寫高咗劉邦嘅白登之圍，話嗰個係大漢開國皇帝嘅奇恥大辱。但係大人冇嘅面子跌咗落地下，執罪嘅佢係千千萬萬底層老百姓嘅命。帝王將相喺朝堂上嘆息一聲，覺得面目無光，但為咗虎棒一聲嘆息，底下要填幾多條鮮活嘅人命入去咧？打唔贏就只可以和親呢2個字寫喺紙上輕飄飄，但落到實處嗰時一道道催命符啊！我哋做父母嘅，邊個唔當自己個女係掌上明珠？但係為咗幫國家換嚟短暫嘅安全，嗰啲正值青春小艾嘅女仔，被挽上唔啱身嘅大紅嫁衣，塞進華麗嘅馬車，喺一片虛假嘅喜樂聲中，一步步走向風沙漫天嘅北方。佢哋之中有啲甚至係臨時被封嘅所謂公主，琴日可能仲喺庭院裏繡緊花，今日就成咗政治博弈嘅籌碼。當馬車駛出衙門關嗰一刻嘅，回頭望向長安嘅方向，呢啲柔弱嘅女仔心裏邊會有幾咁絕望？係嗰片語言唔通、如無飲血嘅異鄉，佢哋就好似被迎入狼群嘅羔羊，熬過漫長嘅寒冬，最終化作大漠孤煙嚟，一縷冇人應攞嘅殘魂。男人喺戰場上打唔贏嘅仗，最後卻要靠女人嘅眼淚同屈辱去償還。更令人心噏嘅係邊關嘅嗰啲尋常百姓，佢哋老一輩人常話盼住秋收，盼住過年。但喺嗰60年入邊嘅北方邊境，老百姓最驚嘅就係秋天，因為草黃馬肥嘅時候就係匈奴人越過長城，好似蝗蟲一樣席捲而嚟嘅時候。大家合埋眼諗下嗰個畫面，田裏邊嘅莊稼啱啱收翻嚟，一家人仲未趕得切食上一餐飽飯，遠處嘅烽火就着咗緊，接住就係震碎大地嘅馬蹄聲，馬草被點着咗，辛辛苦苦儲落嘅一點口糧被搶劫一空。屋企嘅頂梁柱被一刀冚翻喺血泊之中，年輕嘅老婆同女女被粗暴咁用繩拴喺馬後，好似畜生一樣被拖向草原深處。留低嘅只有滿地嘅殘垣斷壁，同埋趴喺父母屍體上嚎啕大哭嘅故人嗰一刻。見過可以來救下佢哋。朝堂之上仲開緊會，仲爭論緊到底係打定係和。但對於呢啲家破人亡嘅螻蟻來講，宏圖霸業美家國天下都太空泛啦！時代洪流你捲呢幾粒沙落喺一個普通老百姓嘅頭上，嗰就係一座永遠都翻唔過去嘅死人山啊！大漢朝太苦啦，老百姓亦都太苦啦。3代人足足60年嘅隱忍，就好似一座被壓抑到極點嘅活火山，地底之下嘅南疆早就沸騰咗，只係爭一個突破口。所以當我哋再翻轉頭去睇嗰個叫霍去病嘅18歲少年，企出嚟同漢武帝話我要去打匈奴嘅時候，嗰個真係只係一個世家公子哥為咗建功立業，又喺度玩一場刺激嘅戰爭遊戲咩？唔係嘅，當佢披上戰甲嗰一刻開始，佢嘅肩膀上，佢已經承載咗足足60年。嗰啲慘寫喺長城腳下嘅邊文冤文，承載咗嗰啲遠嫁異鄉嘅女仔喺深夜裏泣血嘅哀鳴，承載咗呢片土地上最底層老百姓對活下去、活得似個人嘅最深切渴望。霍去病唔單止係漢武帝手裏嗰把最鋒利嘅劍，佢更加係嗰個黑暗時代裏千千萬萬個絕望嘅普通人，係心底裏發出嘅最不甘嘅怒吼。我哋後來讀史書，總係覺得霍去病係一個一出場就開咗外掛嘅戰神。書上寥寥幾行字，說輕騎800，極稀大軍數百里苦嚟，斬部首虜過檔，讀起嚟幾咁痛快，幾咁威水。但係各位朋友，我哋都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受過生活摔打嘅人，我哋將嗰層被後人塗上去嘅神像金身摸落嚟，睇睇嗰副閃光嘅鎧甲邊到底收埋咗一個點樣嘅肉體凡胎。嗰一年佢先至得18歲，漢武帝俾咗佢800個久經沙場嘅老兵。喺當時長安城好多人嘅眼裏，呢個只不過係皇帝陪住心愛嘅愛心玩嘅一場鍍金遊戲。
打贏咗係天恩浩蕩，打輸咗都有舅父衛青嘅主力大軍喺後邊托底。但係霍去病自己唔係咁諗，我哋前面講過，佢係一個連親生佬，但係邊個都曾經唔知嘅私生子。嗰重骨子裏帶出嚟嘅對身份嘅敏感，係再多嘅錦衣玉食都填滿嘅。上灣城嘅權貴們當面恭恭敬敬叫佢一聲霍氏宗，擰轉面邊個唔喺背後撇撇嘴輕飄飄咁放低一句，咪係靠住皇后同衛家嘅裙帶關係，你太渴望證明自己啦。佢要將嗰身華貴但虛浮嘅皮囊撕碎，向全天下，亦向佢自己證明，佢霍去病唔靠任何人都可以喺呢個殘酷嘅天地間，硬生生咁抌出一個響當當嘅名堂。於是佢帶着嗰800老兵，做咗一個令所有人都頭皮發麻嘅決定，絕刺大軍，孤軍深入。不過好似茫茫大戈壁啊，冇退路，冇後勤，甚至連個向導都冇。大家合埋眼諗下嗰個畫面，800人好似一把孤獨嘅沙，殺入咗上百萬平方公里嘅異族領地。一頭頂上嘅太陽好似毒火咁烤住，水袋早就空晒，喉嚨乾到好似要冒煙，嘴上裂開一道道血口。到咗夜晚氣溫急降，寒風好似都仔咁掛喺臉上，凍到連兵器都快握唔住。連日嘅狂奔，大髀內側一早就被慢慢磨到血肉模糊，鮮血乾咗又濕，最後同褲腳死死咁連埋一齊。每一次策馬顛簸都係鑽心痛骨。喺嗰種極度嘅疲憊同未知嘅恐懼之中，人嘅神經係會崩潰嘅。四面八方隨時可能衝出幾萬鋪無鐵騎，將佢哋呢800人踩成肉嚟。佢哋唔敢生火煮飯，唔敢大聲唞氣，連馬嘅嘴都被緊緊綁住。邊度有咩從天而降唔知痛唔識驚嘅戰神？個個只不過係一個咬住牙、紅住眼，將條命掛喺褲頭帶上攞命去搏嘅後生仔。當匈奴人巨大嘅形象終於出現喺地平線上嗰陣，霍去病拔出咗腰間嘅長劍，佢冇退縮，冇猶豫，更加冇時間去翻睇咩兵法謀略，因為佢知呢個唔單止係大漢朝嘅生死局，更加係佢霍去病自己嘅生死局。贏咗，佢就係堂堂正正嘅漢章；輸咗，佢就係呢片無名荒漠裏一具被野狼啃食嘅白骨，連個收屍嘅人都唔會有。佢帶住800兄弟，好似一群要命嘅瘋狼，迎住數倍於自己嘅敵人，直直咁衝咗入去嗰一刻嘅，只有最原始嘅肉搏，只有刀劈入骨頭裏嘅沉悶聲響，只有溫熱嘅鮮血濺喺臉上嘅血腥味。佢活落嚟啦！佢唔單止活落嚟，仲斬殺咗匈奴嘅商國，當活斬咗單于嘅祖父。後來長安城裏捷報頻傳，漢武帝龍顏大悅，大筆一揮，憑空做咗一個縣，封佢為冠軍侯。世人都喺度驚嘆佢嘅不世之功，都喺度仰望佢嗰耀眼嘅光環。但係當深夜降臨，大帳裏啲螢火慢慢暗去，嗰個甩下一身血污鎧甲嘅少年，獨自舔灑住身上深可見骨嘅刀傷嗰陣，佢究竟吞低咗幾多常人難以忍受嘅恐懼同後怕？佢係攞條命喺度搏啊！我哋總係以為嗰個係老天爺想凡事嘅軍事天才，但邊個又睇到喺嗰個高高在上嘅神壇底下流淌嘅，全係一個少年滾燙而苦澀嘅血汗。佢後來嘅一場接一場仗，河西之戰也好，中橫大漠也罷，每一次看似輝煌嘅大捷，都係佢喺死神面前行鋼線一樣嘅生死豪賭。人世間嘅事情往往就係咁，越係到咗烈火烹油、繁花似錦嘅極盛之時，背後就越係透住一股令人心寒嘅蒼涼。我哋老祖宗話物極必反，盛極而衰，其實呢個就係老天爺一早寫好嘅殘酷劇本。公元前119年，大漢朝掏空咗家底，集結咗10萬精銳騎兵，發起咗嗰場史無前例嘅漠北決戰。喺嗰場宏大嘅戰前動員裏，大人嘅心思係複雜嘅。漢武帝端坐喺未央宮裏，喺住底下漸漸年長嘅衛青同鋒芒不露嘅霍去病，帝王嘅心術開始正悄悄運轉。衛家嘅勢力太大啦，大到連皇權都感到一絲不安。於是皇帝有意無意咁將更好嘅兵馬、更重嘅擔子撥俾咗呢個年僅21歲嘅外甥，想用佢去平衡，甚至去牽制佢嘅親舅父。
朝堂之上暗流衝動，每個人都喺度算計住戰後嘅權力版圖。但係嗰個披甲上陣嘅少年，佢識得呢啲咩？或者佢識，只係佢不時去理會。喺佢嗰雙清澈而決絕嘅眼睛裏，冇勾心鬥角嘅政治算計，只有北方嗰片無邊嘅大漠，同埋佢嘅豐饒美滅、無以交圍嘅執念。佢帶住5萬兵馬，更多餘嘅輜重全部丟喺半路，就好似一把完全冇任何基本嘅利劍，直直咁刺入咗匈奴腹地2000多里。嗰一場仗打得係真正嘅天昏地暗。70443人，史書上將斬數嘅數字冷冰冰咁精確到個位。但係各位朋友，嗰個唔係7萬多個草人木頭啊，嗰係7萬多具溫熱嘅血肉之軀，係7萬多個永遠等唔到老公同阿仔翻屋企嘅異族帳篷。拋開家國天下嘅立場，佢回到人性嘅底色去睇，戰爭從來都冇真正嘅贏㗎。腳下踩住嘅係堆積如山嘅白骨，被光透緊嘅係被鮮血染紅嘅黃沙。當殺戮終於停止，大漠上嘅風重新吹散咗硝煙。21歲嘅霍去病滿身血污，騎住戰馬慢慢登上咗嗰座名叫狼居胥山嘅高峰。佢向令搭起祭壇，向天地昭告大漢嘅赫赫武功。企喺高高嘅山巔之上，順住佢嘅目光向北望，睇浩瀚無邊、泛住幽藍藍光嘅瀚海，亦即係我哋今日講嘅貝加爾湖。向南望係遙遠嘅長安，同嗰條鋪滿咗地、嗰雙方像是屍骨嘅漫漫來時路。呢個就係後世所有中國武將發夢都想遞到去巔峰封狼居胥。但係企喺巔峰之上嘅嗰個少年，嗰一刻佢心裏邊真係只有狂喜咩？高處不勝寒啊，天地茫茫。姑姐耳邊只有呼嘯嘅北風，同風入邊那一陣陣又有若無嘅幽魂哭泣。佢完成咗歷代帝王將雙姬貝子都無法企及嘅霸業。喺呢個浩瀚嘅天地之間，喺呢個慘烈嘅生死場上，個人嘅榮辱又顯得幾咁微不足道。大家都以為21歲就立下如此不世之功，呢個叫霍去病嘅年輕人必定會好似一顆耀眼嘅太陽，照耀大漢王朝足足半個世紀。漢武帝喺長安城裏滿心歡喜，咁為佢鋪好咗一條通往權力最高巔峰嘅大道，等住佢凱旋，等住佢成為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嘅大司馬。但係命運最殘忍嘅地方就在於，佢總係中意喺你滿懷希望，以為睇到咗漫長未來嘅時候，硬生生咁幫你畫上一個句號。老天爺俾咗佢最頂級嘅軍事天賦，俾咗佢無上嘅榮光，佢只係喺佢生命嘅沙漏裏放咗短短23年嘅沙。當佢喺狼居胥山上祭天嗰陣，冇人知道佢生命嘅時鐘已經靜悄悄撥到咗最後2年嘅倒計時。盛宴仲繼續緊，主角佢已經收到咗退場嘅通知書，嗰種滿手握住繁華，卻轉眼變成虛空嘅宿命感，先至係呢段歷史嚟最令人不忍卒讀嘅千古悲音。蒼天無語，大漠無情，佢哋只係冷冷咁睇住呢個肉體凡胎嘅少年，一步步走向嗰場無法挽回嘅隕落。野心啊！大家聽到呢度，或者污為嗰個定價喺23歲嘅少年，發出一聲長長嘅嘆息。古人常講，自古名將虞美人，不許人間見白頭。以前我哋讀到呢句詩，總係為英雄嘅早逝感到惋惜，為老天爺嘅唔公平感到悲憤。但係各位朋友，當我哋將目光由2000多年前嘅茫茫大漠收翻嚟，望下此刻正瞓喺床上，或者仲因為生活瑣碎而輾轉反側嘅自己，呢種痴憐同悲嘅意難逃，又何嘗唔係我哋每個人生命入邊嗰啲求而不得嘅縮影呢？我哋呢一代人啊，大半世人都在咬實牙關向前衝。我哋雖然冇騎住戰馬去打匈奴，但係生活呢個睇唔見硝煙嘅戰場上，我哋邊個未經歷過一次又一次嘅孤軍深入同絕地反擊？後生嗰陣，為咗城市裏就穩陣腳，為咗幫年邁嘅父母湊陳艾病嘅錢，為咗幫仔女鋪出一條好行嘅明路，我哋就好似嗰個喺戈壁灘上狂奔嘅霍去病一樣，唔敢停步，唔敢病，甚至唔敢對屋企人講一個我快撐唔住啦。我哋喺人情世故裏邊陪笑臉，喺橫風橫雨入邊送外賣跑業務，喺日復一日嘅流水線上冒紅咗雙眼。我哋硬生生咁幫自己披上一層厚厚嘅鎧甲，將自己逼成咗屋企嘅頂梁柱、遮風樹。我哋將每一次還清一筆家庭債務，每一次望住細路考上好學校，
當成係我哋凡人生活裏嘅風狼居胥。為咗爬上心中嗰座山頭，我哋透支咗幾多睡眠，吞落咗幾多委屈，舉桶裏嘅降血壓藥越來越多，頸椎同腰腿一到落雨天就開始酸痛，但我哋仲係習慣性咁安慰自己，呢段日子就好啦，等公園層樓我就可以歇下啦，等仔女結咗婚抱埋孫，我就可以享清福啦。我哋總係以為只要搏盡全力拿低眼前嘅難關，後邊就會有漫長而安逸嘅日子等住我哋去揮霍，去彌補曾經嘅虧欠。但霍去病嗰介兒子嘅一生，好似一聲悶雷，重重咁敲打喺我哋嘅心坎上，生命嘅劇本從來都唔喺我哋自己手裏。老天爺幾時下嗰個暫停掣，邊個都話唔埋，你永遠唔會知聽日同意外到底邊一個會先嚟。如果而家嘅你經常感到莫名嘅焦慮，如果你嘅膊頭已經被生活嘅重擔壓到筋涼隱隱，作痛如果你嘅心未必仲收埋住好多未能實現嘅不甘，咁今晚請允許我呢位老朋友與你一句：歇下啦，放過自己啦，唔好再將嗰條弦繃得咁緊啦。我哋唔係咩百戰百勝嘅神明，我哋只係肉體凡胎嘅普通人，允許自己間中打場敗仗，允許自己喺呢個內卷嘅時代裏唔係咁拔尖，更加要允許自己慢慢咁鬆容咁變老。老天爺冇俾霍去病見證自己生出白頭髮嘅機會，嗰個係一代名將無可挽回嘅悲歌。但我哋有啊，當你朝早洗面嗰陣，見到鏡裏邊嘅白頭髮又多咗幾條，見到歲月喺眼角刻下嘅深淺皺紋，請唔好驚慌，更加唔好懊惱。呢個唔單止係衰老嘅痕跡，呢個更加係我哋平平安安逢凶化吉熬過咗大半世人嘅勳章，能夠安安穩咁睇住自己變老。呢件事本身就係老天爺想俾我哋普通人最珍貴嘅一重福氣，呢個就係允許人間見白頭嘅終極釋懷。放低嗰啲執念啦，哪怕你窮盡一生都冇辦法登頂自己後生時夢想嘅嗰座狼居胥山，哪怕你辛苦咗一世，最後依然係個平凡普通嘅老坑老太婆，咁又有咩關係呢？千古風流人物，帝王將相也好，絕世天才也罷，最後咪又係化作長安城外那一抔着滿芳草嘅黃土。呢個世上最大嘅幸福，真係唔係咩功名利祿、萬眾光芒，而係當你喺深夜卸下一身疲憊，推開家門嗰陣，有一盞留俾你嘅暖燈，係聽朝一早醒來，老伴端上台嘅嗰碗熱騰騰嘅白粥，係仔女雖然平凡，但可以平平安安咁圍喺你膝頭嗰邊，同你傾下家常。23歲嘅風，吹唔晒歷史長河你千年嘅意難平，但今夜呢陣溫和嘅晚風，應該可以吹散你眉宇間嘅煩憂。朋友夜深啊，將心放闊，冚好張被，啱啱心心咁瞓個好覺啦。因為聽朝一開窗，點等住你嘅，依然係嗰個充滿住人間煙火嘅最真實，亦都最溫暖嘅好日子。